又到 Chilling Talk 嘅時候啦。咁啊早排咧就我接受一個嘅雜誌嘅訪問啦。咁就原來不知不覺咧都做咗30年啦。佢叫我講翻我由點樣入行啊，咁到即係到依家啊咁樣等等咧。跟住訪問完之後，我又睇翻啲片啊，睇翻啲訪問內容，我又突然間自己好似喺度 look 翻好多嘢。我又 look 翻我真係細個點樣入行，17歲咁選港姐啦。咁嗰陣時點解其中選港姐輸呢？就係因為我而家真係呢個講啊，其實其他地方未聽過嘅，就係咧嗰啲髮型師咧幫我剪咗一個好核突嘅頭，真係好核突。因為本身咧我讀書嗰陣時咧都係 one length 長嘅，即係嗰啲咧啲學生嗰啲 one length 長嘅。咁你知髮型好影響成個人噶嘛？咁我已經個樣已經係即係啲 baby fat 啊，即係唔係或者好 slim 啊，罪魁禍首。如果有睇我呢個平台嘅，當年幫我剪髮型嘅嗰位髮型師，真係要檢討下啦！大家揾翻我以前嗰啲嘅相就知啊，剪到好似個豬箭豬頭，箭豬碎，即係你知嗰個年代好中意跟日本嗰隻咩碎到係得嗰幾條毛噶嘛？喂，真係講真，要配面型噶嘛，係咪？咁同埋我已經3番4次同嗰位髮型師講。我個頭髮係天生亂嘅，真係熟我啲 friend 知，亂到不得了。咁嗰陣時細個咧頭髮亂咧，我係要洗完頭之後靠紮起啲頭髮或者壓住啲頭髮咧，去令到佢唔好咁亂嘅。嗰個髮型師就不聽我嘅勸告啦，我叫佢唔好剪碎啦。咁你知嗰陣時17歲唔識講嘢，我剪碎我頭髮，即係嗰啲咁樣。咁人哋可能即係覺得我低能啦咁樣。咁即係我而家真係要講呢個咧，即係雜誌或者其他地方咧係未公開過。跟住咧剪到我個頭咧成個箭豬咁，咁你知洗完頭即係成個星星咁樣啦。我真係好記得嗰一年喺黃金海岸，我哋去拍外景，咁我同阿李珊珊同一間房，佢又見到我咧喺度猛咁夾住個頭喺度夾咧，佢都嚇一跳。佢哇，你個頭髮係咁樣㗎？咁呢個都唔係好緊要嘢，因為我啲同學嗰啲都全部都知嘅。跟住之後咧，佢見到我個頭咁同埋個樣都其實。即係嗰時個樣，即係真心講都唔係話真係咁標青嘅咁樣。佢話對我嘅前途非常之擔憂。即係我覺得佢係好真心同我講嘅。其實我真係好記得呢一句。咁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當年選港姐嘅其中一個友誼啦。但係個髮型師咧，我就個評價咧，簡直係劣評。咁所以就點解有啲港姐啲頭髮會靚啲？咁識做人，咁梗係幫我整得靚啲。我咧嗰陣時就成個薯嘜咁樣，咁整得咁我自己覺得我都冇得罪嘅，咁所以平庸啲咁樣咯明啦。咁如果嗰陣時有我呢3款嘅精油，又唔同啦。即係佢剪頭髮嗰陣時，我就會噴呢個黑色嘅清源，自我嘅呢個嘅口才同埋嗰個嘅自信或者我會好識得點樣同嗰個髮型師溝通，令到佢唔會將我頭剪到箭豬咁樣。其實我而家每日咧都係咁樣噴，跟住吸一吸咧，真係大家可以真係用我呢個方法。咁深深一吸咧，你會將嗰啲悶或者啲怨氣咧就會呼晒出嚟，跟住咧個人咧零舍醒神嘅，因為真係呢個都係啲高能量精油嚟㗎嚇，138蚊啊！